好，咁跟住落嚟呢一 part 咧就會係講 grammar 啦，level three to level six 嘅。咁我哋呢一個 grammar lesson 咧都係45分鐘一堂嘅，大家記住啦，係45分鐘，同樂師英文唔同㗎，45分鐘嘅啫。45分鐘入邊咧，其實大家會接觸到嘅內容咧就會比較 familiar 啲嘅，同 reading 有少少出入。reading 咧我哋就因為係由閱讀理解由一篇變咗3篇啦，咁所以咧個量咧同埋個 approach 咧，我哋係相對上需要調整。喺 grammar 呢邊咧，就會大家可能比較熟悉少少，可以輕鬆少少處理啦。為大家介紹翻我哋嚟緊會更改嘅教材入邊有啲咩嘅唔同先。咁大家會見到咧 grammar focus 大家好熟悉噶啦，都係我哋講緊 language 嗰個 learning focus 入邊，我哋今堂學嘅grammar 重點啦。咁仲會我哋有特別嘅咧，就會係我哋嗰個 name 就會 rename 咗，都係5 part 嘅 total 5 part，同你哋 existing 樂師英文係一樣嘅，但係我哋會係 rename 咗 as practice 1嘅 part A part B。Practice 2嘅 Part A、Part B 同埋 Practice 3得一 part 嘅啫，就冇 Part A 或者 Part B 咁樣嘅。Total 5 part 嘅 grammar practice，有啲乜嘢唔同咗咧？就會係 summary 啦。我哋加咗個 summary 落去，我哋 training 咧都總會提各位老師啦，或者係要幫學生係落堂之前咧要去 recap 學習嘅重點嘅。有時學習重點咧，我哋 grammar focus 會好大嘅篇幅去介紹唔同嘅 grammar topic 啦。重點我哋依家就搜羅咗，擺咗喺 summary 呢一 part 啦。仲有咩唔同啊？會有 challenge corner 嘅 reading 咧，大家可能聽咗嗰個 reading 嘅briefing 啦，會知道會有 challenge corner 係 optional 啦。最後一篇閱讀篇章，咁喺我哋 grammar 呢度咧都會有 challenge corner，我哋 parallel 嘅。但係呢個 challenge corner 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啦。呢一個咧係一個我哋叫做 essential grammar exam topic 嚟嘅，考試必考嘅。譬如大家見到呢一堂就係 prepositions 啦。雖然我哋 grammar focus 係學 gerunds，點解會有個 prepositions 喺度嘅？總會有快有慢嘅學生，快嘅學生可能喺前面嘅5 part practice 入邊咧，會真係完成咗有時間剩。我哋會想照顧翻學習差異嘅學生啦嘅，我哋想照顧翻學生嘅學習差異啦。咁所以咧，我哋會擺咗一個add on 咗一個 challenge corner 喺最後啦。你做晒唔緊要。我哋考試不如嚟重溫一下考試必考嘅一啲 topic 啊，咁就會係 challenge corner，譬如 prepositions 啦，prepositions 咧我哋會一定考噶嘛，就算我哋今堂學 gerund 啦，或者你嗰個年級未必較新嘅一啲 prepositions 咧，我都今次我哋一齊去 go through 一下，睇下你會唔會有啲學咗嘅 preposition 唔記得咗，或者係有啲 careless mistake 係會真係常犯嘅，我哋去釐清一下個 concept 啦，都係嘅。對呢一啲慢或者係弱嘅學生嚟講咧，我哋可能就唔需要去講到去最後 challenge corner 嗰度，唔需要去扯到最後啦。我哋都係 focus 翻喺前面去到 summary 嗰一 part 嘅啫。OK，好，咁大家會見到啦，譬如我哋呢度啦 level 3嘅 grammar focus 咧，就會係都打咗10分鐘嘅 time allocation 啦。咁仲有啦，我哋可能都係 quick tips 之外咧，仲會有新嘅 corner。就係大家見到啦，最底部嘅頁底啦，就會係有少少中文嘅解釋嘅，照顧一啲學習比較慢啦或者比較弱嘅學生，佢哋唔需要再自己去罰抄啲中文解釋啦，我哋已經 provide 咗，可以幫佢，就算喺學校喺屋企溫書啦，都可以真係會提醒到嗰啲字，如果唔識嘅唔緊要，都會有個中文解釋喺度。仲有呢個新嘅 focus，我哋 grammar focus 咧會有新嘅部分嘅，就叫做 Simon Sets 啦。Simon Sets 咧係有一個對話，係 Simon 同埋 Jester 兩個 character，每一堂都會見到佢哋嘅 grammar 課堂。Simon 係叻仔嚟嘅，好中意去教失一啲正確嘅知識，去矯正翻 Jester。Jester 係一個好 clumsy，好容易 make careless mistake 嘅一個學生嚟嘅。咁所以咧，你可以go through 完前面 grammar focus 之前咧，就可以叫學生 Simon Sets 呢一度咧，叫所有學生擔當 Simon 嘅嗰個角色啦。Jester 又唔小心 make 咗啲 mistakes 啦，你可唔可以幫佢去矯正翻啊？究竟呢一度 say I did cooking 究竟係要填乜嘢啊？我哋頭先教咗嘅咧，咁大家就可以俾同學去做一個 role play 啦。另外 quick check 咧就會係一啲我哋叫做 concept checking 啦，就好似現有嘅一啲 warm exercise 咁嘅。我哋話dislike、hate 或者係 love 嗰啲
字之後咧，我哋要加 gerund 啦，啲 action verb，啲 action verb 咧加 ing 都會有啲 special rules 嘅，記唔記得啲 rules 啊？頭先見完啦，你依家幫我去做翻呢一個 proofreading，究竟係點樣去正確串翻啲串字咧？咁呢度就會係 up to quick check 咧，我哋嗰個 time allocation 10分鐘就係咁樣使用噶啦。好，咁我哋見到咧 student version 咧，其實啲main 啲 focus。啲 important knowledge 咧都係冇 highlight 到嘅，咁所以咧老師們可以就住 TG 版嗌佢 highlight 翻一啲 important points 啦。好，咁對翻一啲小朋友嚟講咧，可能佢真係比較叻啲嘅 high achieving 咧，佢好快會學識嘅。你可以喺個白板上面咧去寫翻一啲sentences。For example，你見到啦，一個 green box 入邊咧寫咗 He like play tennis，呢個啱唔啱啊？你寫咗呢個 question 呢個 sentence 之後咧，可以邀請學生去做一個 proofreading，改翻幫你改翻正嘅。譬如 I like swimming 呢個啱唔啱啊？或者 What do she loves do in her free time？我哋嗰個 grammar focus 第二嗰個 point 啦，就係我哋嗰個 question 講咗 What do you love doing in your free time？視乎學生嗰個能力差異啦，佢哋有機會咧 struggle with 去點樣 form 翻一個 question，as in What does she, he, it love doing 嘅？咁所以咧，你可以首先喺嗰個 board 入上面咧，去寫翻呢一啲points 啦，去幫佢去 go through 翻一啲 important knowledge 嘅，因為後面佢係要自己去寫翻一個 question 嘅。咁我哋用10分鐘 go through 完個 grammar focus 之後啦，我哋會有 practice one 嘅 part A 同 part B 啦。呢度就係 check 翻佢理唔理解嗰個 grammar topic 嘅，會比較容易啲嘅，可能係選擇題啊。改翻嗰個 form 去填充咁樣啦。咁呢度大家都可以邀請學生去 highlight 翻啦。Student version 都係冇 highlight 到嘅，叫佢 highlight 翻或者 underline 翻一啲重點啦。譬如第一題學生會 guess 到係 like playing football very much， 咁佢點樣知道啊？就算學生係答啱咗，你都可以反問翻佢，你點知道啊？邊個字提醒咗你啊？嗌佢去 underline 或者 highlight 翻 every weekend。Very good， 咁去到第二題都可以叫佢再嘗試一下。大家可以一齊做頭一兩題或者做一題之後咧，先放手俾學生做 ，make sure 佢係 get 到嗰個 logic 咁樣嘅。Part B 呢一度咧都係一啲好好啦，睇翻佢會唔會可以 remember 啲spelling rules 啦，尤其是第8題同埋第10題咧，小朋友會好容易 make careless mistake 嘅。Part B 嘅第8、第10題，大家可以 make a remark 咯。咁睇下大家選擇嗰個 question 都係啦，因為有機會能力差異之下咧，有學生可能做得慢，同埋做唔晒。呢度我哋 allocate 咗10分鐘做唔晒所有嘅題目啦。我哋可能咧都係選擇一半先 ，around 一半。5至7成啦，視乎你嘅學生佢真係嗰個能力係有幾高或者幾低。我哋選擇可能一半啦。let's say 我 part A 要你做1、2、4、6、8咁樣嘅，做幾題先？如果大家見到做到 part B，我都仲有時間剩，未去到用晒10分鐘喎，咁我咪叫佢做多幾題咯。如果唔係嘅，我哋就去下一 part 先，唔好 skip 咗任何一 part，因為每一 part 嗰個題型都有少少唔同，希望佢會接觸到唔同嘅題型。去到最後課堂有時間剩，我哋翻嚟先再做翻剩咗嘅某啲 questions 啦。咁呢度就係我哋頭先講啦，10分鐘中文俾咗解釋。如果對啲叻嘅學生嚟講，佢就算寫啱個答案，都記住啦，你點樣去做到或者揀到揾到嗰個正確答案？多啲問佢問題，要佢多啲回答同埋思考啦。好啦 ，practice 2 12分鐘啦，咁12分鐘呢度咧就開始大家見到啦。practice 2係要寫翻啲 sentence writing 啦，或者 form a question， 或者係有一啲段落式嘅填充啦，會開始比較 complicated 嘅。咁所以咧就住呢度咧，大家可以睇下學生嗰個能力啦，都係安排翻，可能叫佢 part A， 你叫佢一齊做第一題啊。因為我哋嗰個sorry， 我哋應該話Part A 嗰度咧，我哋一齊做第二題先，因為我哋嗰個 example 咧係 What does she like？ 咁我哋可能咧就同佢一齊去試下做第二題先，識唔識寫 What does he hate？ 去 rewrite 嗰個 question 嘅。And then 咧，我哋去試下做，睇下佢識唔識做第一題啦。因為呢度咧開始唔係寫 does 啦，係要轉 do 啦。咁呢度咧會比較有少少
挑戰性嘅對啲弱嘅學生嚟講。咁呢度我哋可能做 around 2-3題先啦。我哋去下一 part B 嗰度啦。咁我哋可能咧係揀 Jack， 跟住揀埋第二 part 可能係 Steve Even 啦。咁我哋淨係揀2 part 俾佢做咗先，因為未必做得晒嘅學生。咁提佢啦，我哋淨係揀 love 同 hate， 因為學生有機會見到心心咧，佢可能係寫咗 like or dislike。我哋呢一 part 淨係接受 love 同 hate 嘅啫。記住叫佢唔好漏咗加 s 或者 es 嗰啲啊，喺個 love hate 嗰度。sorry 唔使加 es 啊，呢度淨係加 s 啦。love 同 hate 咧 depends on 嗰個 subject 啦，要加翻 s 啦，同埋後面嗰個 verb 淨係可以 use once only 嘅，記住轉埋嗰個 spelling 嗰個 form 啦。去到 practice 3呢度咧就係8分鐘嘅，小朋友都係要寫 sentences 啦。咁因為其實已經俾咗佢噶啦，呢一 part 咧係會再一啲complex 啲嘅 concept 啦，因為佢要睇翻前文後理去寫翻嗰個句子啦。同事們咧都可以去揀翻適當嘅題數或者邊一題去俾翻個學生嘅，尤其是啦，可能係第7題咧，大家會見到係 open-ended 嘅，佢要自己去創作啦。咁所以呢個咧係可以更加 suitable for 一啲 high achieving students 嘅。咁教晒成堂啦，我哋可能係真係差唔多時間，我哋要做翻個 summary 嘅。記唔記得今堂我哋學咗啲乜嘢啊？係講我好中意啦 Jester 頭先講 like so much， 我哋係用邊個字㗎？你唔需要佢一定要望住呢一版嘅，可能你係用個 board 去 highlight 翻 love hate， 後面個 verb 一定要加 ing 嘅時候，記住嗰個 spelling rules 啦。仲有如果你 change 個 question 嘅時候 form 個 question 咧，記住係do 或者 does 去 form 嗰個 question。仲有我哋今日新學嘅一啲 preference words 咧，就會有 prefer 同 enjoy 啦。唔記得亦都可以咧喺寫作嘅時候多啲使用唔同嘅一啲 preference words 啦。時間有剩，我哋可以咧再 spare 一啲，可能係分零2分鐘或者係幾分鐘嘅時間，俾學生去 attempt 一下，譬如一啲 preposition 嘅一啲題目啦。唔夠時間唔緊要嘅，呢一 part 唔係 must do 嘅。我哋去 focus 翻今堂嘅學習重點，就係 up to summary 嗰一 part 嘅啫。如果有時間剩嘅學生，當然啦，可以俾佢試下做 part A 同 part B 啦。點解有2 part 嘅 challenge corner part A 咧？就係我哋頭先提過嘅 essential exam grammar topic 嚟嘅。譬如呢一度就係 preposition 啦。part B 係咩嚟㗎？係一啲grammar focus 延伸嘅，俾佢一啲 extra questions 嚟嘅。始終有啲學生真係做得好快，可以做更多嘅題目。我哋有唔同嘅類型嘅題目咧，可以 entertain 到唔同嘅學生啦。如果學生真係比較慢啲、弱啲，但我又想俾佢試下喎，咁你俾佢做下 challenge corner part A， 你可以選擇俾佢 let's say 可能做2題至3題，等佢去試一試，究竟仲記唔記得啲 prepositions 點樣用啦 ？For example 喺呢一個 level 3嘅教材上，咁呢度就會係我哋 grammar 我哋所有嘅教材嘅使用方法啦。另外 level 6咧，你會見到我哋嘅 part B 嗰度咧係其實一個分 game 嚟嘅。咁可能我哋真係話對一啲弱啲嘅學生嚟講咧，我哋都可以話呢度其實比較有趣嘅，你可以嘗試一下用1分鐘去試下，睇下會唔會可以帶到阿 Tim 翻去屋企咁樣啦。大家記住啦 ，Great job 呢一個圖示咧喺代表所有練習已經完成咗噶啦。咁所以咧，學生已經可以交翻啲教材俾老師收翻啦。學生絕對喺呢一堂度咧 ，trial class 係絕對唔可以帶任何教材翻屋企嘅。我哋 headquarter 係會收翻晒所有教材嘅。咁我喺老師們係上完堂啦，我哋之後咧都會去 approach 你哋去攞翻一啲 feedback 啦。歡迎老師去作單一啲 important points，你遇到嘅 obstacles 啦，或者你遇到嘅困難，或者一啲 points 你好想 reflect 翻，我覺得好好，或者我有啲嘢我想覺得可以再更加好嘅，我哋會歡迎你。喺個時間運用上啦，學生喺唔同能力差異上，佢用個教材，大家會唔會 observe 到啲乜嘢？我哋好想聽到你嘅聲音，我哋之後會陸陸續續去 approach 你，去收集意見嘅。Thank you，多謝，唔該晒所有嘅同事。